而家係夜晚嘅8點幾，我班 friend 喺隔離嗰間 Clock Cafe 嗰度，一間好出名嘅 cafe 嗰度食嘢，然後咧就食咗。見到呢個咁熟悉嘅山路轉場呢，大家應該知道我哋又去一個新嘅城市啦。呢個城市個名呢，大家可能冇聽過，但係咧喺網上一定有睇過佢嘅相。呢個就係藍城 Chef Sharon。呢個係一個藍色嘅國度啊，去到邊度呢都係藍色，全部一個彎呢都係藍色。雖然咧呢度咧係一個貓城啦，佢係行兩步一隻貓啦，但我都唔會亂摸街上面貓，因為我驚佢哋有貓虱咁樣。跟住咧民宿有隻勁靚嘅波斯貓，即係勁靚呢個樣。Hello， 點解咧我而家喺副床度都影嘢咧？就係因為我想記錄低咧今日喺呢個嘅 Chef Sharon 去咗醫院嘅經歷。即係琴晚嚟到嗰時冇嘢嘅，但係嚟到之後咧就瞓覺嘅時候就發冷啦、發熱啦，跟住同埋屙嘔、肚痛咁樣啦。咁呢啲嘢咧，我哋懷疑咧就係我哋食咗一間好唔乾淨嘅地方，咁所以就搞到我同我個friend Mary 咧度肚屙咁樣啦，我就嚴重啲，我又發冷，又作嘔咁樣嘅。今日諗住，其實都唔諗住做啲咩㗎啦，都係好遺憾地咁，我都要食嘢啦。咁食完嘢諗住影兩張相就翻嚟攤屍咁樣啦。行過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勁頭暈，已經見到發光啊，或者就係覺得自己快要死了咁樣啦。咁跟住咧翻去，雖然點咗啲都我應該食到嘅嘢，咩紫菜蛋花湯嗰啲中餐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去到真係勁頭暈，勁想嘔。跟住咧坐一陣咧，我 friend 食完啦埋單啦，我都係冇食到啦。我就喺條街嗰度咧就暈咗咁樣啦。好好啊，有個當地人咧，同埋喺度我剛識嘅幾個香港人咧，佢哋聽到要支援咧就過咗嚟啦。咁咧就白人大轎咁樣抬咗我去搭的士，跟住同埋咧一個當地摩洛哥餐館嘅人咧，佢都跟我哋去搭的士去喺醫院嗰度幫手做 translation 啊，照顧我咁樣咯。喺醫院打針啦，咁懷疑應該係腸胃炎，買咗藥喺度，勁多藥喎，係啦啲藥啦，翻打翻的士翻嚟休息咁樣，咁就瞓到而家。唉，希望快啲好翻啦，勁期待嚟呢個藍城咯，但係嚟到呢度咧身體勁差，覺得好遺憾啊！特登為咗藍城嚟摩洛哥噶嘛。係咯，就係咁啦，祝我身體健康啦，拜。今日咧，我哋終於精神好翻啲啦，所以咧，其實行多兩步都係會喘氣啦，但係都要趁最後嘅機會咧，去嗰啲網紅打卡點嗰度打下卡嗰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緊啦。其實原來咧見到好多都係藍色，其實都好靚。好，我哋上影啊！好笑嘅係咧，呢度啲外國人咧成日咧都好中意同你影相，係用你部機同你影相。但啱啱呢一個咧白衫呢個，佢咧就我同 Mary 影緊相嘅時候，佢就話可唔可以同影張相咁樣？但係咧係用我部相機影嘅喎，即係咧係會 save 喺我嗰度，而唔係喺佢嗰度相機嗰度，勁好笑。嚟到咧，我哋喺 Chef Sharon 嘅早餐啦，因為咧我哋嗰兩個點乜先所以咧就嚟咗一間叫網紅中餐，佢真名真係叫網紅中餐嘅餐廳嗰度食啲嘢咯。咁希望快啲好翻啦 ，Mary 好似仲病過我，好煩啊，根本就唔精神。我未去到你琴日咁嚴重，但我即係純粹攰嘅。但我好翻好多，touch wood。好啦，食嘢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離開 Chef Sharon 咁樣咧，離開嘅感受就係咧，覺得 Chef Sharon 嘅人咧係友善過喺 Fast 或者係 Marrakesh 嘅，即係佢哋都係好熱心去幫你咯。例如可能我琴日病咗啦，或者今日我哋拖喼想出翻去路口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好熱心去幫咯，即係佢哋唔係話要求啲咩，全部都係真心想幫你咁樣咯。所以呢個我覺得小鎮有小鎮嘅好處咯，就係啲人 nice，就係咁。